大家好，我 Pro 76嘅小室啦。咁上次咧就同大家做咗呢個 AK 嘅 SP3000M 嘅標準版同埋呢一個白銅限量版啊。咁今次梗係同大家嚟試下呢部機嘅一啲聽感啦。AK 咧就喺今年嚟講咧就出咗一個咁勁嘅東西，咁而且咧就個 size 細咗咁多。白銅版咧喺聲音處理方面咧，其實我覺得係以更加成熟嚟去形容咯，都係可以咧做到一個好工整嘅三頻，同埋咧一個好好嘅分析力之餘咧，仲係一個好舒服嘅一個 Hi-Fi 聲啊！如果你用開白銅版嘅話咧，你再調翻轉用翻佢嗰個鋁金屬版咧，你就會覺得好似有少少唔係好夠喉。咁但係聽白銅版亦都唔係個個一定話我一定中意嘅。原來佢係中意走分析力嘅，我唔需要咁多人聲㗎啦。咁咧反而可能你3000M 會中意喎。用到無線藍牙行嘅 LDAC 咧，其實佢個低頻量就會相對比較上短咗同埋快咗嘅，但係嗰個高音嘅分析力就好勁啦。佢喺嗰個 detail 位置啊，即係譬如王菲嗰啲轉聲嘅嗒嗒聲嗰啲咧，佢都出得到嚟喎。無線藍牙耳機可以出到呢一種嘅音色咧，我覺得就已經喺 DAP 上面嚟講係一個幾旗艦嘅音色嚟啊！咁亦都係啦，記得用翻你自己用開嘅耳機咧嚟去試一試個效果。咁啊，千祈唔好就係聽我講啊！咁如果唔係咧，咁啊大家又話鬼我噶啦。咁啊，希望咧就 SP3000M 或者3000M 白銅版嘅買家咧都可以喺留言嗰度咧同我分享下咧你嘅聽感。